各位法師、各位居士，今日我哋繼續一齊學習唯識30頌。咁我哋講到末羅識第7識嘅最後兩句咯。最後兩句係點呢？阿羅漢滅定出世道無有。咁呢個呢句說話你要分開嚟讀嘅。阿羅漢係一個修行嘅阿羅漢道，修行嘅方法，修行到阿羅漢。滅定即係滅盡定，出世道又係另外一個修行嘅方法。無有係咩呢？如果你能夠修到呢三樣，出世道、滅盡定、阿羅漢，無有係咩呢？無有咗嗰個末羅識嘅牽纏啦，冇咗個我執噶啦。你修到呢三樣，就係可以開斥到或者斷絕到、壓服到或者斷絕到執我啦。所以整個修行就係原來破我執。咁點解你仲咁執着我啊？整個修行就係破我執啊嘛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咁我哋已經解釋過咧，出世道，出世道係第一個。出世道嗰個層次咧，修行嘅層次最低嘅，喺3個層次之中，再高級啲咧就滅盡定，再高級就阿羅漢啦嘅境界啦。出世道同埋滅盡定咧，係只可以暫時壓服你個我執啫，末羅識啫。唯有去到阿羅漢先至可以永斷我執啊！咁所以我執係好難斷嘅喎。咁我哋話出世道已經講過啦。出世道係咩咧？係超出世間嘅，超出世間就去到個無漏咯噃，即係冇煩惱嘅。超出世間嘅意思唔係落地獄嘅，超出世間喎。超出世間即係脫離咗煩惱，係無漏。你去到無漏智，你去栽培你嘅無漏智。你喺世間所學嘅咧係有漏智嚟嘅，所以係叫做世間道。係世間道咧係有漏智嚟嘅。咁所以有啲人話我所有宗教都係教人為善啫嘛，我做善事咪得咯，咁使乜又拜咁多又要信佛㗎？我做善事，做善事係世間法，仍然都係有漏法。因為做善，你始終都係喺一個二元對立嘅，係喺一個分別妄想嘅世界裏面做。呢啲係善嘅，呢啲係惡嘅，呢個係美嘅，呢啲係醜嘅，貧嘅、富嘅，你仍然係喺呢個。就算你作十善，最到最徹底，你可能會生天界，因為你善啊嘛，生到去享壽命千萬年，但係仍然要墮落嘅喎。因為點解啊？你仲攞住個善業，而善業令到你輪迴嘅時候咧，可能喺某一世裏邊你作惡嘅，咁啊變咗又要輪轉六道啦。所以嗰個世道收唔到末羅識嘅，唔能夠收到無有，冇咗末羅識嘅，唯有出世道。出世道係去無漏智嗰度。要超出世間法，所以唔係話要得噶啦，我做善事就得啦，唔係要去咩咧？去修正業，要正業係清淨，去到邁向個清淨，係超越咗善惡無記嘅境界，去到一個淨嘅境界。咁我哋亦都可以話咧，係呢個出世道咧，就係話去到西方極樂世界，都係就係一個淨嘅世界，係一個清淨嘅世界啦。咁講吓，咁啊。出世道咧，我哋已經講過咯噃，只係可以暫伏嘅啫。咁我哋今日咧就係講第二個方法。呢個方法咧係優勝過出世道嘅。嗱，通常出世道係點咧？止觀啦，都係出世道。止觀喺初步嘅時候做到止觀，可能已經係出世道啦。就止觀一路咁上，一路進步，去到滅盡定咧，哇！喺層次上嚟講咧就高啦，層次越嚟越高。越嚟越高嘅層次係越無我，越無我。所以整套佛法就係無我嘅境界嘅，要學到。咁喺呢個30頌裏邊咧，佢去到最高嘅境界係阿羅漢滅定，佢係強調
係上座部嘅講法，但係亦都有裏邊咧，亦都有提及到喺呢個阿羅漢裏邊咧，回小向大就係菩薩佛嘅境界啦。咁我哋而家先閒話休題，我哋先講第二個更比出世道更進步嘅方法，叫做滅盡定啦。嗱，我哋先消文解義啦。成唯識論點講咧？滅定既是聖道等流，極寂靜故，此亦非有。滅盡定咁呢個梵文咧係 Nirodha Samapatti 滅盡 Nirodha 係寂滅 Nirodha 寂滅無生寂滅寂滅即係話 The blame has been blown out no more 冇咗生無生無生即係咩嘢？冇生過我執喎，冇生啦。我哋講過法裏邊有忍啊嘛，生忍、無生忍、無生法忍啊嘛，三種忍噶嘛。忍辱係原來係好高嘅修行嘅次第嚟嘅喎。生忍係咩咧？生忍就係普通嘅凡夫，我忍你，暫時忍住你先。如果你再係咁樣啦，我就反抗。生忍生忍，仍然係生我執嘅忍，但係已經係好好啦。我有個我執，因為你傷害我，但係我忍辱，我由得你先，我係原諒你。咁但係我裏邊仲有個我嘅，你唔好過分啊嚇，夠啦嚇，我忍一次啊，兩次啊，三次啊，四次，我唔再忍落去噶啦，我忍落去我唔得噶啦，咁咯，就係嗰類咁嘅生忍。無生忍咧，無生忍啊！你個我唔出咯，冇生到個我執出嚟啦，已經你個忍，我忍你，你冇生到個我執而忍噶啦，冇咗我啦嗰陣時冇叫做無生忍，你叫做冇咗我啦，冇你從我去解釋忍啊，第一個仲係有我嘅，第二個已經冇我咯噃，冇我仲未夠。無生法忍，咩叫法啊？連法執都冇啦。由假説我法啊嘛。仲嘅第三唯識三入仲第一句係咩啊？由假説有我相同法相啊嘛。我相已經拋離咗啦，冇我啦。仲有法執啊，連法執都冇。無我執，無法執，叫做無生法忍。呢個生係我執嘅生啊嘛，咁啊叫無生法忍。你唔使去背個名詞㗎。如果人哋問你咩叫做生忍、無生忍、無生法忍啊，你從個我度嚟睇咯。生我就係忍，第一個生我去忍，第二就連我都唔生，仲邊個係能忍者啊？所忍之物啊，忍都係三輪體空咗咯，係咪啊？就咁啦。嗱，而家講滅盡定咯，我而家係賴過。就咁喺旁邊賴一賴啫嚇，咁啊滅盡定係修行境界優勝過出世道嘅，佢係一種能夠消除種種煩惱禪定嘅境界。但係微細嘅我執煩惱仲有嘅，必須要修正到阿羅漢位先至能夠滅除嘅。但呢個時候已經極為寂靜嘅禪境啦，去到呢個滅盡定係極為寂靜嘅禪境啦。咁如果我哋根據清淨道論嚟講個五禪支咧，我哋有尋視喜樂，去到最高嘅境界，心一境性啊嘛。心一境性咧就去到四禪噶咯喎，四禪喺最寂靜嘅境界，再去修咧，就成為咩啊？滅盡定咯。個心已經係寂靜，呢度講極寂靜。去到極寂靜，咁所以就係我哋平時坐禪咧，我哋都會跟住清淨道論去修行噶嘛 ，the path of purification 去修行噶嘛。咁呢個就係如果大家有涉獵過清淨道論嘅，咪心一境性噶啦，去到再上一步咧就捨棄咗呢個五蓋，捨棄咗啦，捨棄咗呢個。執着咗呢個五蘊啊，呢個亦都可以講話照見五蘊皆空，咁樣去修噶啦嚇。咁呢個你係清淨道論裏邊嘅，即係同時係佛法。我哋唯識三十種咧係俾一個綱要我哋去知道，佢唔會
仲要講埋清淨道論、瑜伽師地論，講唔到咁多噶嘛，係30頌啫嘛。咁但係我哋去涉獵其他經典嘅時候咧，我哋再係將佢比較，哦，原來呢個滅盡定裏邊就係清淨道盡裏邊個好高嘅境界咯噃。或者我哋可以講話係瑜伽師地論裏邊嘅九心住啊。瑜伽師地論裏面就9個不同嘅階梯，從呢個係一路去到安住、內住、安住、等住，一路去到第8咧，已經係咩啊？已經係寂靜噶啦，係寂靜嘅境界。去到第9咧，內平等啦，個心就係心一境性，內平等，亦都係瑜伽師地論裏邊嘅九心住高嘅境界。呢個境界就呢個滅盡定嘅境界，再修落去就阿羅漢噶啦。滅盡定係好難修到嘅，係非常困難噶。所以其實我哋修嚟修去咧，就係修個無我咋。所以由今日開始你要知道啦，我哋係要無我噶。你仲咁執着個我，仲係我要點，我要咁，唔好咁執着我啦。呢個就我哋全部都係執着我。而且我作為一個結論嘅時候咧，我仲會講完呢一句咧，我仲要帶作為一個末羅識第7識嘅一個結論咧，我要話俾你聽，點解呢個我係咁難除嘅？呢個我幾難除嘅原因喺邊度？嘅特徵喺邊度？我哋而家講完呢度先嚇。能令六識與其心所都不生起嘅禪定，即係話呢個滅盡咩啊？滅盡咗六識眼耳鼻舌身意同埋佢嘅心所。呢個第6前六識同埋佢嘅心所，哇，心所好多，51個心所齊晒啊！呢個意識嘅心所，大隨煩惱、小隨煩惱、中隨煩惱、五遍行、五別境、善11，全部嘅心所，佢都具足晒嘅。善嘅、壞嘅、無記嘅，呢個意識都具足晒嘅噃，具足晒咁，哇，咁我好。好唔掂啫，話咁煩惱啊！你以為你具足晒呢啲唔掂，但係你知唔知道裏邊，因為佢具足咗，佢有逆境嘅煩惱，佢有逆咧，反為佢仲容易用去修行啊！冇來識修行唔識修行噶，冇來識先係識執着嘅啫嘛。你唯有用意識去修行噶嘛，好好利用我哋嘅意識，利用我哋嘅意識去修行。咁呢度係。嗱，咁呢個六識心同埋佢嘅心所咧，都唔生起噶啦。呢種禪定，即係話不還果以上嘅聖者所入嘅禪定。咩叫不還果咧？我哋知道有4個啊嘛，初果、2果、3果，去到3果以上就不還果啦。須陀洹佢仲要修行無我喎，修行無我嘅境界咧，係去到斷咗見惑，就初果。須陀洹果斷咗見惑，徹底嘅欲界嘅煩惱仲未淨嘅喎，仲要嚟到欲界輪迴7次喎，仲要歸還欲界輪迴7次喎。咁嚟個2果斯陀含啦，薩迦達迦明啊，斯陀含啦。斯陀含咧係斷咗欲界9品嘅思惑嘅前6品，同埋仲餘3品，仲有欲界嘅煩惱，好細微嘅煩惱，所以仲要嚟受生一次，仲嚟投胎一次，再繼續去修行。去到3個阿羅漢咧，阿那迦明啊，3個阿羅漢咧，斷咗欲界嘅9品思惑。嗱，呢個係根據天台嘅分析嘅方法嘅見思惑啊。欲界嘅見思惑斷盡啦，唔離欲界啦。欲界嘅見思惑斷盡啦，唔離欲界就不還欲界啦。即係話呢度咧，不還果，即係話咩咧？3界以上噶啦，呢個就係阿羅漢向啦，同埋即係阿羅漢嘅境界，即係去到第3果嘅聖者所得到嘅禪定係不得了嘅禪定啦，已經係非常之高級嘅禪定啦。咁呢個就係3果嘅阿羅漢。就話滅盡定咧，3果以上噶，我哋咩果都未有，蘋果有幾嚿，咩果都未有。
初果，初果已經唔墮三惡道噶啦，就算翻嚟7次都唔墮三惡道噶啦。佢係修無我噶，咁我哋仲唔去，仲要咁執着我？快啲修無我啦！你越忍辱嘅境界，越係無生忍，唔好話去到無生法忍啦，你修無生忍先啦。無生咩？無生我相得唔得啊？喺文字睇就得，修行上唔得咯，修行上唔得咯嚇。咁喺呢個境界，呢種定咧，呢種咁嘅不還果嘅定咧，其實係我空智同法空智修我空法空等流生出嚟嘅果。點等流果咧？等流即係話同流等類嘅，即係話去到呢個地方咧，差唔多係我修我空觀、法空觀已經係成功咁滯噶啦，剩翻好些微嘅法執或者係我執啊。呢個時候末羅識咧唔起現行咧，細微嘅種子仲有少少細微嘅種子仲有，就佢唔起現行噶啦。因為點解啊？佢時常都喺滅盡定之中，點起現行啊？佢無生忍，佢個無生，佢個冇咗我執嗰個忍受力，咁講啦。我哋簡單嚟講，佢冇咗我執嗰個忍辱力啊，好強好強，強到點樣咧？強到佢永遠唔執着我噶啦。你就算打佢、鬧佢、唾罵佢，即係彌勒菩薩咯。又有世人打我、罵我、推我，我自睡倒。有人其實佢係應該去到第3個啦。你鬧我、打我，我都唔起嘅，唔起唔到啊，唔會起噶啦。咁所以就係呢個末羅識唔起現行，但係仲有細微嘅種子，只係壓伏咗而未滅種子嘅，仲有細微嘅種子存在。呢個就滅盡定。好啦，咁我哋繼續講埋最後咯喎，講埋呢個阿羅漢嘅去滅末羅識嘅我執咧，呢個最後一句啦，阿羅漢滅定出世道無有。咁成唯識論點講呢個阿羅漢呢？我哋消文解義啦。此染污二相應煩惱，是俱生故，非見所斷；是染污故，非所斷。即係話呢個染污二咧，呢個二即係第7識啦，末羅識啦。呢個第7識嘅末羅識咧，同嗰啲煩惱相應咧，係俱生我執嚟嘅喎，我執好重嘅喎。非見所斷，唔係見道就斷得到噶啦。你係見道之人，見到呢個見解，明白咗啫。你冇修啊嘛，你只係見啫嘛。你修行先係斷到，係修道先係斷到嘅。非見所斷，是染污故，因為你個我都係染污啦。非所斷啊！咩叫做非所斷呢？非所斷即係話不可以不斷嘅，我哋必須要斷。雖然我哋非見可以斷咧，係染污啊，但係我哋作為修行人咧，不可以不斷，非所斷啊，唔可以。即係話呢句説話咧，係鼓勵我哋不可以不斷啊！我們要斷的咁嘅意思。極細微故，所有種子與有頂地下煩惱，一時頓斷勢力等故。嗱，而家講種子咯，因為去到阿羅漢咧就斷埋末羅識嘅種子啦。咁斷末羅識嘅種子點斷啊？與有頂地下煩惱，呢個幾難解釋嘅喎。咩叫有頂地咧？有頂地就係無色界最頂嘅境界，叫做非想非想處定，即係話呢個第欲界色界係無色界裏邊最高嘅一個層次嘅定，非想非想處嘅定。當呢個定再高級咧，就係滅盡定啦。咁呢個有頂咧，就話去到非想非想呢個禪定噶啦，下煩惱。咁我哋要知道咩叫下煩惱？每一地都有佢個煩惱嘅，去到呢個色無邊處定、無所有處定、呢個空無有處定，同埋非想非想定。每一個4嘅無色界嘅定咧，每一地都有佢個煩惱嘅。而每一地嘅煩惱咧，佢又分為3品嘅。3品裏邊又分為3品咧，上中下咯。咁上嘅咧又有上中上下，中咧就有中上中中中下，下咧就有下上下下下中下下。
咁即係九品蓮花嗰個咯，即係九品蓮花九品，即係佢個煩惱又分開九品咁細微嘅喎。咁有頂嘅地下下，即係話下三品，呢度啱相反喎，越下就越難越細微，越上邊係越粗，即係話細微到哇下細微到最粗顯嘅係上啦，上啦，唔係最粗顯嘅下喎，最粗顯係上嘅煩惱容易睇到嘅，咁啊上啦，越難斷係越下嘅，咁呢個去到最細微嘅下最難斷嘅煩惱，即係話去到非想非想嘅禪定裏邊有三品嘅煩惱啦，三品裏面上中下又各有三品，去到下即係話最微細嗰個地嘅煩惱咧，一時斷盡，一時就收到阿羅漢，斷咗啦，勢力等故，因為佢勢力強啊嘛。金剛喻定現在前時，頓斷此種成阿羅漢，故無學位永不復起。金剛喻定咧就係、金剛係 Vajra 啦 ，Vajra Pama Samadhi， 即係話就係小乘最高嘅禪定，叫金剛定。喺呢個時候咧，行者頓時所有嘅污染嘅我執咧都斷盡啦，成為阿羅漢，即係冇咗，連俱生嘅我執都斷埋噶啦。若能以阿羅漢為回向大乘咧，回小向大咧，就已經係大菩薩噶啦。所以呢度講咧，嗱呢度上面講咧係點樣咧？成阿羅漢啦，故無學位永不復起。喺個無學位，無學即係阿羅漢啦，阿羅漢佢從一個學習斷除我執裏邊咧，冇得再學啦。所以咩叫無學？咩叫有學咧？無學唔係話阿羅漢乜都唔使學咯。喺我執方面講無學，仲有法執啊嘛。無學就係講我執。初果、二果、三果仲有學啊，佢要學去點樣去去除個我執啊嘛。去到阿羅漢咧，無學啦，無需要學習破除我執啦，就係仲有法執啊嘛，好細微嘅法執啊嘛。咁啊，無學永不復起，就唔會有我執噶啦。依聖學無學回向大乘，從初發心至未成佛，雖實是菩薩，亦名阿羅漢。其實咧，佢就係菩薩嚟噶咯。雖然佢話阿羅漢，其實佢就係菩薩，佢就係大乘嘅菩薩。咁我哋知道從呢個阿賴耶識裏邊講咧，係阿賴耶識係去到阿羅漢位舍啊嘛。呢個阿羅漢位舍啊嘛，而呢一度去到阿羅漢位咧，就係又係已經冇咗我執。不動地前才舍藏啊嘛，不動地前才舍藏，即係話咧第七地同埋第八地之間，遠行地就係七地，不動地就係第八地啊嘛。遠行地同不動地之間嘅菩薩呢度咧，不動地前，即係喺遠行地咁上下嗰度咧，就阿賴耶識呢個名字冇咗噶啦嘛，唔係代表冇咗阿賴耶識喎。因為佢已經清淨晒，就唔係叫做阿賴耶啦，能執能藏先至叫阿賴耶啊嘛。佢已經清淨，就係一個清淨嘅果嚟噶啦。喺呢個時候咧，亦正式嘅就係話咩咧？阿羅漢已經冇咗呢個，同時已經冇咗呢個末羅嘅我執，即係話，當你大圓鏡智轉第八識成為大圓鏡智嘅時候咧，自然你個末羅識第七識咧就成為平等性智噶啦，就已經係冇咗呢個我執噶啦，冇咗呢個我執先至真正度眾生嘅喎。我哋而家度眾生係有我執噶，冇咗我執嘅阿羅漢真正先就叫做係度眾生嗰陣時係大菩薩噶啦，係八地嘅菩薩啊，八地嘅菩薩冇咗我執噶啦。而且係任運，即係唔需要修行而去有修行噶啦，叫做無功用行，無相無功用行啦。咁就叫做係出世道無有。咁所以咧就去到阿羅漢嘅境界咧，
就已經嗰個第七識嘅末來識呢個我執識咧滅冇咗啦，滅盡咗啦，阿羅漢冇咗啦。咁有啲經典就話咧，阿羅漢尚有分雜嘅細微嘅習氣存在。咁每一部經典，每位論師大概都有不同嘅演繹嘅方法。我哋唔需要執着咗呢個論師點解又話有少少些微嘅分雜，呢位律師就話完全斷絕咗咧。咁如果我哋作為一個凡夫，我唔好話阿羅漢啦，我哋係世道嘅修行都冇，你就話佢要批評阿羅漢點解仲有習氣，你仲要想知道阿羅漢點解佢言語上，即係我哋咧係點樣咧？係用一個你純粹係用一個學術嘅思維去講啲修行嘅嘢，咁你咪即係夏蟲語以冰，夏天嘅蟲永遠都睇唔到冰噶嘛。梁啟超先生講夏蟲說冰，即係佢仲認為自己好有才好有資料。點解呢度同呢個唔同啊？佢就花好多時間去 contrast and compare。咁你修行先啦，呢個就係正式永嘉大師講嘅係咩咧？分別名相不知憂，入沙算海徒自困啊！苦被如來所呵斥。所以我哋唔需要喺啲咁嘅好細微嘅唔同嗰方面咧，就係為咗自己好似好懂得呢個 theory， 唔係 practice 喎，好多懂得呢個 theory 要去哇拗到面紅耳熱，拗到係口誅筆伐，拗到咧寫好多文章，搞嚟搞去都係做一個學者喎，非常執着咗文字，執着咗自己同人哋辯論嗰一種我執，咁已經大就冇咗阿羅漢滅頓淨嘅意義啦。已經唔好話係冇咗，初果都不及，初果已經冇咗見惑喎，即係話初果個見道已經好噶啦，已經做到，佢開始修道噶啦。你仲喺見道裏邊咧產生自我嘅一種拗撬，一種辯論，唔值得。而且經文裏邊咧係俾我哋一個綱要，仲係俾我哋嗰個綱要。我哋有啲細節裏邊咧，我哋仲要慢慢去追尋。好啦，咁我講到呢度咧，就係已經把末羅識嘅大概佢嘅特徵啊，佢嘅性格啊，佢嘅心所啊，佢修行嘅次第啊，咁呢度講嘅修行嘅次第都係大概嘅啫噃。至於話出世道、滅盡定、阿羅漢位點可以修㗎？呢度冇詳細講嘅噃。如果你想詳細講咧，仲係邊度咧？清淨道論、瑜伽師地論。如果係中國人裏邊咧，智宜大師從唯識學同埋種種嘅論述裏邊咧，創造咗止觀嘅法門，由摩訶止觀、六妙門、同蒙止觀等等，釋禪波羅蜜裏邊咧，好清楚講點樣去修行出世道，點樣去修行滅盡定，點樣去修行阿羅漢，呢啲係要去修行嘅，唔係一味係空口講白話用文字嘅啊。咁呢度咧係不過俾大家嘅一個概要嚟嘅啫。我哋唔好喺個概要裏邊咧係點樣啊？走咗入去呢個走咗去文字嘅倭寇啊，做咗個文字嘅奴隸啊！呢樣嘢非常之重要嘅。咁我哋下一次咧就呢個講完末羅識啦。如果下一次如果仲有啲時間咧，就可以作為一個歸納。咁我就睇情況啦。可能呢個歸納咧就去到講埋第六意識先歸納，亦都可能提一提個歸納為末羅識佢特徵喺邊度？點解末羅識呢個我執係咁難除咧？呢個末羅識呢個執着係咪同我哋意識嘅執着係一樣咧？你知道眼耳鼻舌身去到意識
意識嘅執着同末來識嘅執着係咪同一樣嘅執着呢？咁呢啲係更走入啲去分析佢每一個意識裏邊嘅特徵。咁我認為可能係都需要知道嘅，因為第六意識呢係以心緣識嘅，係情執唔重嘅。第七意識咧就係心緣心嘅。當你心緣心嘅時候咧，就唔係物嘅執，而係情嘅執。前六識咧，大多數都係物嘅執。我執着享受，我執着美，我執着香，執着色聲香味觸法，都係執着咗色聲香味觸法啊嘛。色聲香味觸就係色，就係同色法嗰方面嚟考慮噶嘛。所以前六意識咧係一種物嘅執多，而第七識嘅末來識咧係情執重嘅，就係心緣心。前六識咧係心緣識。咁我哋都要作一個比較，點解我哋修行我相係咁難嘅咧？因為係一種情執嚟嘅。呢種情執係要我哋明白呢個情執去到邊度嘅，令到我哋沉淪嘅程度，咁我哋先至可以去修行噶嘛。所以如果我哋相反嚟講，如果你發覺你同你相處嗰啲人咧，佢係好執着嘅，咁你知道佢係雖然係唔應該啊，亦都係好 normal 嘅噃。因為點解啊？點解咁容易破除我執啊？如果你同人哋相處嘅時候，你以一個慈悲嘅態度去觀佢個我執，你只係修行緊。因為你明白咗，原來呢個人鬧我係佢個我執仲存喎，佢原來佢個我執係仲有喺度喎，所以我變得要原諒佢咯，我要慈悲佢咯，我要忍辱佢咯。我一個完全唔識我執嘅人，唔知道我係咩嘅人，佢唔會忍辱㗎。我點解要忍辱你啊？即係話你越了解自己，你就越了解別人。唯識學就係就係要了解自己、了解別人啊嘛。呢個係心理學。如果外國人嘅心理學咧，將我哋心理學，尤其是德國嘅學者咧，佢認為係Vishnaptamatrati，即係話法相宗、唯識宗咧，就係一種咩咧 ？Buddhist phenomenology 就係現象學嚟嘅。咁啊嘛，就係咁就係咁噶嘛，係嘛？咁講到呢度唔再講啦。我哋下一次咧，睇下有機會可以作一個歸納。冇機會咧，我哋直接走入去第六意識。好。